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有啲靈感突發，想分享一啲嘢。我最近呢就睇到有個導演就講頭文字 D 呢部戲，就講緊就話人哋拍頭文字 D 之前，都去同日本嗰間公司傾嗰套漫畫嘅版權攞嚟拍，係咯。咁人哋都識同人傾版權問題啦，嚟拍啦。咁點解我啲嘢冇人嚟同我傾版權嘅問題，然之後就會賣咗出去呢？咁搞笑嘅點解？係咯，我都呆咗。我睇一睇係喎，我而家嗰啲係直頭係冇同我傾版權嘅問題，就直接攞出去賣咗咯喎。呢個故事我真係發現十分之出奇，係啦，原來香港同埋中國文化係咁樣嘅，我都第一次發現。人哋唱歌都有傾好合約出 show 嗰啲價錢，先再播出嚟啦，係咪先？人哋就算抄版權啊，都係佢自己公司公開咗，先再俾人抄啦，係嘛？但係我發現我嘅嘢全部冇人同我傾過呢個問題喎。係啊，我真係發現非常之搞笑呢個係啦。我今日靈感突發想分享嘅，分享咁多，多謝晒。